早一早咧起身就嗌早餐外賣食啦。咁因為今日行程咧就係去頤和園嘅，咁就覺得如果冇食飽嘅話，可能會冇體力啊。咁嗌咗餃子啦、包啦、葱油餅嗰啲嘅。咁北京嘅包咧，點解都係偏濕嘅？嚟到頤和園啊，咁我哋咧已經係預先喺官方嗰度咧買咗飛噶啦。入嚟之後咧，你可以揀導遊啦，或者借一啲導覽機咧去聽講解嘅。咁我同我 friend 咧就揀咗自己行啦。呢度咧就係仁壽殿啊，係以前咧慈禧太后同光緒皇帝咧住喺頤和園嘅時候，理政啦同埋見啲外國使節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就係昆明湖啦，我想講佢真係勁靚咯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決定嚟睇咗個博物館先嘅。咁呢度亦都係文昌院啦，亦都係品級最高嘅文物展示館嚟嘅。館入邊咧就設有6個專題展廳啦，咁佢展出咗嚟自商周到晚清時期嘅一啲園入邊嘅文物，展出咗銅器啦、玉器、瓷器、家具、古籍嗰啲嘅。呢度咧其實係可以揀坐船遊覽呢個昆明湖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睇嘅話咧，咁可能就要喺遊船季先有得坐咯。咁大概個時間咧就係3月中到11月中嘅。依家咧我就行緊呢個17孔橋啦，佢係坐落喺昆明湖上面嘅。位於東堤同埋南湖島之間嘅，佢係連接2個地方嘅。石橋兩邊咧，其實係有大小唔同同埋神態各異嘅石獅節嘅。哇！咁快咧又到買嘢食買嘢飲時間啦。我想講咧，呢2杯都勁甜咯。呢條腸咧就最好食噶啦，又熱又香，個味有幾好。正式踏入對面嗰個島啦，嚟到南湖島嘅廣潤靈與寺啊，咁佢前身咧就係明代嘅西湖東堤龍神寺啦，咁後尾乾隆15年嘅時候就改建咗做廣潤寺嘅。嘉慶17年嘅時候，因為佢求雨好靈驗啊，咁所以就改咗依家呢個名啊。玉蘭堂咧，佢就係喺仁壽殿西南面起嘅，咁佢係一座3合院式嘅建築嚟嘅。呢度咧其實當其時啊，慈禧發動咗宮廷政變啦，咁曾經主張變法，將光緒皇帝咧就囚禁喺呢度嘅。呢度咧就係怡雲館啦，喺清漪園嘅時候咧就係乾隆皇帝嘅書庫嚟嘅。喺頤和園嘅時候咧就係阿皇后隆裕嘅寢宮嚟。呢度係長廊啦，咁佢係位於萬壽山附近啦，咁全長咧就728米嘅。咁佢喺中國園林入邊咧係最長嘅遊廊嚟嘅。喺1992年咧係被認為世界上最長嘅長廊嚟嘅。正式踏入佛香閣啦，佛香閣咧係頤和園入邊嘅主體建築啦，咁佢就係喺萬壽山前山正中嘅位置嘅。佢亦都係頤和園入邊咧最大體積嘅一個建築物嚟嘅。爬咁高係啱㗎，呢度睇落去真係勁靚咯。咁雖然好靚啦個景色，但係大家上落樓梯真係要小心啲，因為我係見到有人係跌親碌。咁佢原本咧其實係9層嘅佛塔嚟嘅，咁後尾乾隆皇帝就下令就話要刪減啦，咁就改咗就仿武昌黃鶴樓嗰邊嘅，就改成為一個閣樓嘅。咁呢度咧曾經係俾皇室喺度燒香嘅，咁係供奉咗一尊南無大悲嘅觀世音菩薩像啦。個梨湯咧，佢就冇前面嗰啲奶茶咖啡咁甜咯，咁我覺得冬天飲都 OK 嘅。經過咗聽梨館，咁以前咧係餐廳嚟嘅，咁分別有壽膳廳啊、福壽廳嗰啲啦，咁亦都有個戲台咁樣。青眼坊又叫石坊啦，咁佢就喺長廊西端湖邊嗰邊嘅。外觀睇落去咧，就有一條好大嘅石船，佢喺園入邊係唯一一個西洋風格嘅建築啦。前身咧係明朝雍正寺嘅放生台嚟嘅，咁後面乾隆因為要收清漪園啦，咁所以就將個台改咗做船嘅。咁船咧就係用大理石雕刻而成嘅啦，咁佢整體係有2層樓嘅。咁船底咧就係用花磚
磚鋪地啦，窗咧就係彩色玻璃嚟嘅，頂咧就有啲磚雕裝飾。我哋揾咗好耐，我哋終於揾到蘇州街啦。蘇州街又叫做萬壽買賣街啦，咁係乾隆皇帝咧命人咧放江南水鄉所起嘅。兩邊咧係有茶館啦、酒樓啊、藥局啊嗰啲嘅。咁啲鋪入邊邊個人經營呢？咁其實就係由太監啦同宮女辦嘅。離開前咧，最後一站咧就係嚟德和園啦。咁德和園主要咧其實係慈禧睇戲嘅地方嚟嘅，咁入邊有大戲樓嗰啲啦。咁辦戲樓咧通常就係後台嘅空間嚟嘅。咁而家咧主要都係展出字畫為主嘅。咁以前大家都有啲個人嘅空間咧，可以睇戲好好啦。咁呢度大位置有啲睇得，我覺得有啲睇得唔清楚咯，係咪啊？大戲樓咧係為咗慈禧60歲生日所起嘅，咁就係特登俾阿慈禧睇戲用咯。咁佢同承德避暑山莊嗰邊嘅清音閣、紫禁城嘅暢音閣咧合稱為清代3大戲台嚟嘅。又回到最初的起點。咁今晚晚餐咧，我哋就諗住食壽喜燒嘅。咁我哋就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咗個2人套餐啦，咁佢都有啲醬汁提供嘅。咁我個人覺得紫菜入邊章魚係最好食嘅，口感最爽口啦，亦都好重芥末味啦。店員咧係會幫手燒一啲肉啦，咁剩低嘅話都係要自己嚟嘅。咁食落去多咗陣牛油香咯，嗰啲肉都 OK 嘅，個味道就偏甜口啦。咁飲埋個生蛋咧，咁嗰嚿肉咧就更加滑，更加濃郁啦。當然，其中一份牛肉咧就蒸拌牛肉嚟，咁有啲生蛋啊、青檸啊、炸蒜啊、葱啊、京葱嗰啲啦。咁牛肉嗰邊咧係有輕輕辣過嘅，牛肉都嫩嘅，但係個就有啲韌啦。牛肉味比較偏淡啦，主要係靠葱蒜青檸汁嗰啲咧去增加翻嗰個香味嘅。咁整體都清新嘅，當沙律咁食都 OK 嘅。食完飯咧，我哋就去咗買人氣大熱嘅美式布甸啦。甜品鋪咁啱就喺我哋食飯嗰間餐廳嘅樓下。佢除咗布甸之外，亦都有提供一啲 cupcake啊、嘢飲嗰啲嘅。我哋就買咗薄荷朱古力布甸，薄荷味係幾濃嘅，亦都有淡淡嘅朱古力味同埋蛋糕味啦。口感咧，佢係有啲似溶咗嘅棉花糖啊，同大家平時食到嘅布甸會有啲唔同嘅。琴日經過已經好想去啦，但可惜今日太夜收咗工啦。咁啱咧就撞上呢個森林裏嘅小女巫嘅 pop up 啊，係一本帶俾你好多溫暖啊，同埋都可以跟小女巫學識點樣去擁抱自己啊。我覺得大人睇都幾適合㗎，撞啱嘅話咪睇下咯。如果有得試閱嘅話，咁我哋行完 pop up 咧，亦都去咗隔離嘅書局繼續睇嘅。呢度有啲位同 cafe 可以坐低睇嘅，間鋪都幾大嘅，有2層好多嘅書啦。呢度睇書嗰個氣氛幾好啦，咁同埋書嗰個種類都唔少。咁如果想睇書靜下嘅話咧，呢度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 option 嚟嘅。睇完一輪書咧，我哋就走咗嚟食雪糕啦。咁實在嗰個布甸咧，真係唔係好啱我口味啊。咁所以就食雪糕補償自己啦。咁今次就揀咗柚子味同薄荷味嘅。咁個柚子都又酸又甜咁樣，幾清爽㗎。正常嘅薄荷味咯，口感幾滑嘅。嚟到酒店周邊嘅一間酒吧啦，咁主要都係睇評分所以揀嘅。咁呢條路就有啲暗啦，咁同朋友一齊行嘅話就會安全感多啲咯。呢間咧夜晚係酒吧啦，日頭咧就係茶室嗰啲嚟嘅。氣氛都 OK 嘅，有啲個人空間可以飲酒傾下偈。咁呢度嘅酒都係有按照嗰個節氣去命名啦。杯酒嘅木調咧，嗰啲都好突出啦，飲落去好順口，都幾特別。咁如果擔心
款酒太突出嘅話，咁佢亦都有提供一啲 whisky 啊。等咗好耐先得到嘅雞軟骨啊！咁雖然佢應該係啱啱類似炸氣啦，但係嗰個鱷魚就好腍啦，調味都 OK 嘅。多謝收睇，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